啦，做完嘢又嚟到我啦，幾位多謝。其實真係好唔中意落呢條出街。今日係我第315日啦，運動半個鐘嘅第18日。今日真係好靚，真係好講。做完先走啦，仲要出一出去嘅，轉頭再同大家講啦。好啦，咁我而家就揾咗個地方坐低同大家傾下偈啦。咁而家我已經堅持咗呢個 challenge 18日啦。咁亦都有收到一啲嘅朋友仔啦，就話即係可能擔心我每一日運動啊，會唔會即係皮質醇過高啊，跟住影響即係身體咁樣樣。咁其實我自己咧就唔倡導即每一日都好高強度運動嘅。咁我都有適時地去休息啦，或者可能調配下，即係譬如可能有幾日就會做啲可能中低強度嘅運動啊咁樣。即係我覺得做每一件事你都要有個平衡咯，而唔係話我要好 intense 去做到好高強度，每一日都係咁樣樣。因為其實即係頭先講皮質醇嗰樣嘢啦，原來即係你每一日俾自己太多嘅壓力啊，各樣嘢係會令到你其實你每一日操得太勁咧，佢係會消磨翻你啲肌肉㗎。因為你人嘅身體係有極限㗎嘛，你唔可以唔俾佢休息，跟住係咁崩爆自己，其實係冇意思嘅。因為你調翻轉係會磨蝕晒，即係消磨晒你啲肌肉咯。咁我覺得做每一樣嘢你都係要攞個平衡啦。咁當然啦，亦都好多謝大家嘅即係可能關心啊，即係擔心咁樣樣咯。咁亦都有收到好多唔同嘅朋友嘅支持鼓勵啦，同我加油啦。咁我亦都覺得好開心。咁我咁啱先 story 就即係 post 咗一個 video 咁樣樣。咁我亦都覺得即係呢個世界上好多時可能你只不過係用一句説話嘅鼓勵，其實係可以點亮人哋生活嘅一個瞬間咯，哪怕係5秒鐘都好，即係其實係一個好正向嘅一個影響，亦都係即係帶到俾人好 positive 嘅嘢。我覺得呢個環境幾好，即係呢個大家嘅心態嗰個態度係好好。咁我好多謝大家嘅支持同埋鼓勵啦，同埋講翻頭先皮質醇嗰樣嘢咧，原來皮質醇咧過高嘅時候咧，個人咧係會好攰啊，同埋情緒嗰方面係會容易失控啦。同埋你係會失眠啦，跟住再加上你可能瞓覺之前瞓唔着，跟住起身你又會有起床氣，甚至乎嚴重嗰啲係會令到你會有脫髮等等嘅問題，即係其實係好影響你嘅身體嘅。所以我雖然話係 start 呢個365日嘅 challenge 啦，亦都希望大家即係會可能俾我影響到一齊做運動啦，但係我都唔想大家即係真係好 intense 每一日都好高強度嘅運動咯，係啦，記住做每一件事，大家都要去攞個平衡，無論係你工作又好，生活上任何嘅事情都好，係啦，平衡好緊要。好啦，今日就講到呢度。